如果要保險嘅，你咪揾間大啲嘅發鈔銀行嚇，國家銀行。去到最尾都係大到不能倒，就係、是。即係大到一倒咧，連國家都有危險嘅。瑞士央行一聲令下，全部。我初以為同股票一樣睇齊啫。唔係，而家就係仲慘過啲股票，所以就照計唔係好通嘅喎，我覺得。咁所以會違反精神。咁點解會咁大件事呢？好，呢一節咧同大家咧傾傾咧全球嘅財金形勢啦。咁啊，星期四嘅時候咧，聯儲局咧就公布咗個議息結果啦，都算係市場預期之內嘅。咁啊，加息咧係 quarter 四分一厘嘅咁樣。先生點睇咧個聯儲局個議息會議？其實咧，我諗個重點咧應該係鮑威爾喺呢個會後咧唔放鴿不得止咧。就放鷹喎，咁係咪好合理呢？你覺得在佢哋嚟講，我自己原本認為唔加咧就安全啲，係、啊、你原先預佢加定係唔加？我原先咧認為加半釐咧就一定冇噶啦，啊減息亦都冇咁快，咁、啊唯一嘅選擇就加四分之一釐或者唔加嚇，唔喐字。咁、啊、我認為。銀行的風險其實都是政府要很關注的事情，我認為再加息呢，因為你、銀行的風險很其中的原因就是就是債的價格回落嘛，令到它如果要套現的時候被迫要以現在跌了的價錢套現，就造成它資不抵債咯。你再加的它就即刻又跌多橛噶嘛。譬如有一扎銀行啱啱在邊緣狀態跌一跌，那扎都即刻過咗臨界線。係、啊、所以我認為穩陣啲咧就唔加，但係我都知道唔加咧就代表市場會認為聯儲局啊驚啦，讓步啦，嚇咁誒變咗打擊通脹嘅努力。就功虧一篑，嚇、嗯！咁而家聯儲局咧就係仲係好想爭取壓抑通脹成功，咁啊話唔止話呢次要加四分之一釐，認為仲可能加多次，嚇、啊！但都比之前可能要加兩次係温和咗啲啦，嚇、啊！咁、都叫做睇到個頂大概喺咩位啦，又唔算完全衰得曬嘅。係咁啊，浩德咧，你覺得即係嗰個議息嚟緊嗰啊，即係加息嗰個，算唔算都係叫做初步見咗頂咧？嚇，市場如果你睇翻即係聯儲嗰個聲明裏邊，其實最大同之前唔同，其實就係關於嗰個嚟緊加息嗰件事啦。即係關之前佢覺得嚟緊仲有機會繼續加息，今次佢一個幾比較得意就係佢將個字眼改動咗啊嘛，即係話可能呢個收緊嘅政策會繼續，但係咧就冇好明確講加息。咁即係咁佢所謂收緊其實有幾個方法嘅，加息幾個方法啦，縮表有幾個方法啦。咁但係似乎咧你見到。實際但係睇翻佢哋個點，所謂個點陣圖，即係話佢哋嗰十幾個委員自己推算嗰、那個嚟緊嗰個利率走勢，都覺得今年都係最多又加多一下嘅嘢。咁當然而家市場又覺得就應該減添啦。如果你其實而家去到依刻咧，其實有都有個幾大嘅分歧嘅。其實呢個分歧依兩三個月都持續嘅啫。其實個市場覺得啲嘢差，其實應該早啲減息嘅。咁但係當聯儲局咧都仲係暫時覺得今年咧就未開始減息，可能出年減。其實聯儲局而家最新嘅諗就係今年可能再加多一下，跟住就嚟緊就要減。當然啦，佢哋都睇到好清，即係睇到好樂觀嘅，覺得美國經濟咧嚟緊仲有得增長嘅，即係大家都覺得應該係通有韌性啊嘛，係有啲都係有啲下行風險，佢又睇得比較積極啲。但係整體而言，我覺得就係加息個週期其實都可以話其實。都唔好百分之一百，不過九成幾其實就應該係見咗頂，咁嚟緊都可能即係下一次就更加係冇乜機會加。同埋佢都特別提一提過，即係因為本身點解有好多人會覺得今次應該唔加，就是、關於嗰個最近嗰個美國或者唔係淨美國嘅全球銀行嗰個問題啦。咁其實佢鮑威爾都特別去講過，其實因為今次銀行嘅情況咧，雖然佢覺得對依刻係受控啦，佢覺得
佢唔可以講唔受控嘅，因為佢話唔受控係大件事啦。但係佢覺得其實本身呢個銀行而家暫時出現嘅問題，都好影響整個信貸嘅情況。其實變相已經加咗息啦，即係因為而家銀行出事咧，咁好多都即係銀行係一個唔係一間銀行，唔係一個銀行系統嚟噶嘛。即係銀行與銀行之間本身好多生意來往噶嘛。咁喺呢段時間，其實銀行就唔係好信。即係唔知邊個下一個出事，邊個係下一間瑞信或者下一間啊第二支銀行咁咧，佢啲銀行之間都唔互相唔借錢，自己都收緊翻。係啦，所以其實咧，啲而家銀行咁樣出事咧，或者一個信心危機啊等等咧，其實就令到個銀根係開始收縮嘅。咁變相已經係即係提前幫聯儲局做咗想做嘢，就係收緊或者即係加息嘅口。其實喺依次嘅銀行嘅所謂危機當中咧，其實已經提前做咗。所以你話嚟緊再加息，我諗其實就更加難。所以整個加息周期其實就我諗其實可以話今年就基本上已經見咗頂。嗯，係。但係如果話初步見頂咧，喂，但係個通脹咧其實冇一個好顯著嘅回落嘅。佢哋而家目標嘅水平都係 2% 噶嘛，即係啲目標啦咁樣。咁其實咧之前咧有網民都追問翻阿先生嚟，佢話喂咁點算啊？個即係息口又要見頂啦，咁但係個通脹又未完全搞得掂嘅喎。咁有咩更好嘅方法去處理個通脹咧？嗯，我喺之前已經講咗。通脹佢搞唔掂嘅嚇，咁而家都差唔多嗱。佢本來仲有加息呢一招嘅，咁而家加息又冇得加咯喎。咁佢用咩方式咧嚇？咁加息咧係可以即係壓抑下啲人嘅消費嘅意欲嘅，但係如果係有啲係。輸入性的通脹啊，或者因為你戰爭啊、能源短缺啊嗰啲造成的咧，就唔係純粹可以透過加息去解決。咁我自己認為咧，最後係美國、法國加息都控制唔到通脹啦。咁啊，放棄呢個手段咯。咁。其實而家佢咁佢個通脹不受控噶咯喎，咁搞法冇得搞噶咯。佢只要唔成為惡性通脹，佢就收貨噶啦。即係話去到2% 機會唔大，但係去到而家譬如6-7% 咁，佢雖然對於一般老百姓嚟講都係一個好大嘅壓力，但枕住喺，如果能夠去到4-5%，我覺得佢就都算數噶啦。OK， 好啊。咁啊，另外咧有網民咧都關心阿師生咧，佢話咧就因為呢一次嘅美國啊，或者係講緊歐美啦，嗰個銀行體系咧出現陸陸續續有爆煲啦，即係好似係呢個 SVB 啊，同埋呢一個嘅CS 咁樣。咁啊，就都想問一下師生，喂，如果我嚟緊要揀銀行，尤其是即係 private bank 嘅話，應該要點揀好咧？同埋想八卦一下你咧，有冇瑞信嗰啲 exposure？咁我都瑞信都有户口嘅嚇。一般嚟講咧，你户口如果係有存款嘅，咁你就風險大啲，因為你存錢入銀行係可以動用嗰筆錢去做其他嘢噶嘛。咁動用嗰筆錢，動用得唔妥，佢就冇得俾你咁，呢個風險大啲嘅。如果你係喺個銀行有户口，喺嗰度做咗啲投資買賣，你揸住啲股票，揸住啲債券，嗰啲佢係代管。如果佢冇犯法，偷偷地攞咗去用咧，應該就喺度嘅。不過如果佢破產啊，政府接管啊，咁佢都唔係即刻。佢話：譬如啊，啲員工都走曬啦，咁你將來要抄翻你個户口出嚟，慢慢教你都麻煩啦嚇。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啲人一有咩風吹草動咧，都會走為上著。當然政府話你唔好咁大聲講啊，氣如火燭咧，話走為上著嚇。咁但係好多時都有咁樣，譬如瑞信我有，但係我就。冇即刻 close 曬嘅，即係
現金不留那麼多就算了。哦 okay、如果我們即一般的投資者要選銀行去做投資的未來，其實還要關注什麼的點呢？即之前現在就大陸銀行呢就國營那些呢起碼有國家做支撐住啦。咁你即使而家你一般大嘅國家，譬如你美國銀行出事，佢都有啲存款保障嗰啲保險會幫你頂住噶嘛。不過應該照例咧就係幫你頂50万。而家冇辦法，因為而家非常特事特辦，全部都要包底住先。包底，但好老實，佢點解50万？佢知道自己包唔起底噶嘛。咁但係譬如美國政府啊嗰啲，佢可以透過佢，譬如佢而家有發債能力啊，咁佢可以頂住先。佢聯儲局亦都下低有好多機制可以幫住你先嘅。咁大間就好過細間，細間冧咗咧，政府話你攞嚟嘅，你攤息你就去全世界，你息高啊，梗係風險大啦嚇。所以呢個時候就如果要保險嘅，你咪揾間大啲嘅發鈔銀行嚇，國家銀行。去到最尾都係大到不能倒，即係大到一倒咧，連國家都有危險嘅，咁佢就會特事特辦，起碼救住先。明白嚇。但如果你個國家弱嘅，就會失控噶啦。即係簡單嚟講，就有大食大啦嚇。咁啊，另外咧就瑞信咧呢一單即係叫做爆煲咧，大家就認識咗一個 term 啊，叫 AT1 嘅債券啦嚇咁樣。咁啊呢一類嘅債券咧，嗱一夜之間咧就已經變咗廢紙噶啦啊，因為咧就瑞士政府嗰邊咧就話要 way off 佢哋咁樣啦咁。咁其實呢一種嘅類別嘅產品咧，原先咧就係諗住係好似一個緩衝嘅作用嘅，即係當銀行咧有一啲嘅危機嘅時候咧，就可以將債啊轉股啊咁樣啦。喂，咁但係而家反而好似咧變咗另外一個炸彈喎，因為而家計下數咧，原來歐洲啊、美國好多唔同嘅銀行咧都有相關嘅產品或者有相關嘅投資嘅。應該話銀行發嘅債券入邊都好大部分都有呢條條款喺度嚇。其實係應該講即係 AT1 咧，其實係一個即係獨立嘅一種債券，即係其實就係點樣嚟嘅咧？就喺2008年咧，就係因為有雷曼，跟住有次案，咁啊全球就好多問題啦。咁跟住咧就嗰時大家仲記得啦，啊嗰啲銀行家就攞曬全部啲錢咧去做生意，跟住就出花紅，有時咧就要納税人俾錢，咁咧就覺得咁樣次次都係咁都唔得喎。咁所以咧，佢嗰陣時2008年之後咧，就大家諗一件事啦。啊，如果下一次銀行再出現有問題，咁點算呢？咁所以其實呢十幾廿年咧，大家見到銀行多咗好多監管啦。大家留意匯豐都成日講啊，究竟點解唔派息啊？唔派息，因為佢有個資本嘅比率嘅要求啦，係啦，即係監管機構就要啲銀行咧，就唔可以咧過分借貸，有足夠錢，一旦有擠提啊，或者我哋頭先講，我哋買啲債券跌咗價咧，你都自己要搞得掂，好似似咗嚟新手版。咁但咁收尾咧，佢就諗到啊，咁啊多個新嘅方法就係講呢個 AT1 咧，其實就即係叫所謂 additional tier one， 即係話咧，大家成日講嗰啲一級資本要求嗰個概念啦，就係佢就係你嘅本身資本上高多個緩衝，咁佢咧就係點解呢十幾二十年咁流行咧？因為我哋低息啊嘛，低息環境咁好多投資者個機構投資者或者個人投資者落去，咁佢希望買啲高息嘅嘢，咁呢啲咁嘅AT1 就係佢比一般嘅債券咧，佢嗰個排名咧就係排喺嗰個股票之後，但係一般嘅所謂 secure bond 即係嗰啲普通即係正常嘅債券之前，咁佢叫做有少少 hybrid， 所以點解有時聽 AT1？大家聽過叫 Coco Bond 嘅原因就咁啦。Coco 其實就係英文嚟嘅，係叫做
contingent convertible， 即係假設出事嘅時間咧，佢就會由債變咗好似類似股本嘅概念，即係股本，即係債主咧理論上就你出事咧，除非好差，如果佢唔想吃雞嘅嘛。但是股東又不同了，即係間公司有咩事就你要咩，佢就佢咩先。咁所以咧，本身個資產就係正常嘅股票啦，跟住就喺呢啲 AT1 再到本正常嘅債券。咁今次咧，銀行出事，其實本身咧，啲揸住 AT1 嘅投資者咧，佢都知道自己會有影響，因為佢本身唔係應該。跟股票差不多影響，沒理由全部不給的嘛。是啦，那個問題就是你吃得鹹魚抵得渴，你是本身這麼多年收了一個所謂 超額的回報，就是你承擔一個風險。但今次為什麼會出這麼大件事呢？就是因為在瑞信和這個瑞銀這個即強迫婚姻，其實是瑞士央行就指明就 CS 就要賣給 UBS， 因為從一個大到不能倒的風險。咁但正常咧就係應該股東就吃曬先嘅，咁啊即係嗰個承受個損失最大，跟先到啲 AT1。但而家股東都冇佢咁傷喎，係啦，因為變廢紙，股東都仲有少少。係啦，而家大家條氣唔順就係、是、應該就即係啲股東咧，佢哋就最大嘅風險啊，但係佢哋而家都係大約係用3B 幾面甚至要加價添啊，其實 over 到邊？咁佢哋都有損失，但係佢唔係 total loss 嘛，你都換咗啲US 嘅股票啦。但係而家就佢本身嗰啲 AT1 嗰啲就全部 way off 嘅，即係瑞士央行一聲令下全部 way off。我初以為同股票一樣睇齊啫，唔係而家就係仲慘過啲股票，所以其實照計唔係好通嘅喎，我覺得。咁所以會違反個精神。咁點解會咁大件事呢？因為呢個 AT1 就係過去十幾年咧啲央行叫大家去買嘅，因為就係你用市場資金好過用政府資金去打救啲銀行啊嘛。咁啊個包裝到好似好完美咁啊，但係佢突然間即係今次CS 嘅情況咧，就令到成個所有 AT1 市場簡直就冰封咗，因為之前大家覺得風險回報，即係每一個投資都係咁嘅概念啊，即係究竟我對銀行嗰個判斷，跟住出事嘅話，究竟有幾差，跟住排名不即係會分先後咁樣去大家去量度嗰個風險回報，但係而家咧原來對大家對嗰、那個即係跳級啊，跳級咁、其實出現咗個不公平嘅情況。你講得啱啊，所以其實就你佢呢單新聞一出咗嚟，第星期一翻嚟咧就所有銀行就跌得好差，因為如果個 AT1 個市場係冰封咗咧，就會令到過去依十幾二十年大部分銀行佢哋去補充佢哋資金一個好重要嘅渠道就冇咗咯。咁所以嚟即係大家就開始驚啦。哦，咁譬如假設再差嘅話，每封如果再差，佢就唔可以發 AT1 喎，佢可能直接就要再喺市場集資啊，或者可能又減低派息。所以你見到大部分銀行都有一個壓力咯。咁亦都解釋咗點解瑞士央行做完呢件事之後咧。英國啊、歐洲央行就出嚟講，即係其實依個瑞士央行就唔代表佢哋，即係佢哋都似乎都明白嗰、那個即係 AT1 呢個市場，如果短時間之內咁樣所謂冰封咗咧，其實對都加速咗整個銀行系統，其實就踩多一腳添。即係你為咗救一間 CS， 就令到成個 AT1 市場成個銀行系統係啦，佢本身係補充資金嘅機制係有問題，咁炸咗啲 AT1 債券嘅。那些擁有者咪鬥訂咯，咁你如果個個訂嘅話，你係啦，就會其實係加速咗銀行個風險咯。呢段時間，但其實當初佢出現個情況就係希望做一個緩衝嘅作用啊嘛。咁係咪其實金融界都冇好好接受過零八啊嘅教訓咁樣？到今日又係因為另外一個嘅金融炸彈發生咗，咁而會令到嗰、那個即係大家都冇學精到咧，會唔會覺得金融界？咁我個人一個諗法就係、是、因為。呢件事實太大同埋太急啊！佢哋諗得唔係好周全咯，咁所以係啦，即係佢即係兩日時間就要即係要揾一個買家近咗 CS， 跟住仲要即係成個 deal structure， 佢冇諗過即係其實好多政即係好多做官或者監管機構都有咁嘅問題，就係佢就係諗到眼前嘅問題，但係佢諗唔到會衍好多衍生嘅問題。呢個做法都係有違資本主義保護私有產權嘅態度，咁。你上市公司是牟利機構嚟噶嘛？點可以攞嚟愛嚟救世界嘅啫？嚇！咁你要人哋買咗嗰啲有問題嘅，好似匯豐要買佢英國分行，話即係你都係夾硬嚟嘅喎。雖然話一磅，但係孭住好大嘅責任噶嘛。所以咧，其實你冇董董
的任務咧，應該都係陸續有機會有嚟嘅，唔同國家都可能應該會有啊。咁你董事會又未開會啊？咁唔係董事會，股東會應該特別股東會議先可以通過啲買咁大嘅投資啊嘛。你講瑞信就係瑞信咯。央行話唔使啊，今次特事特辦都係。唔係啊，咁佢可以法例可以修改。咁你本來議會係獨立噶嘛，你自己有需要就叫佢修改都得。所以冇啦，就係、是、一句特事。富不與官爭就係咁解啦。好啦好啦，今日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傾咗好多，多謝曬兩位，我哋下星期再同大家見面，拜拜。咁我梗係希望中國好。由政治分析，因為製造一個比較難解決嘅經濟問題。到投資理財、樓市動態，到生活品味。記得訂閱我哋頻道，撳埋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 Finance 730嘅精彩內容啦。